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好歡迎嚟到數學溫數學，我係數學溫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中三嘅課題，係坐標幾何。今日咧係第一輯，係講個距離公式。咁嗱，大家喺熒光幕上邊咧，就係如果想知道呢幾條線啊，或者嗰啲啲線嘅距離咧，其實咧我相信咧係中一嘅題目嚟嘅。咁咧就係 AB 嘅長度幾多咧？咁我成日都會講。最簡單方法數格仔咯，係嘛 ？AB 咧就等於6個 units， 咁咧就至於 CD 咧，亦都係6個 units 喎嚇。你數格仔就知啦啊 ，CD 係等於6個 units。好啦，咁但係如果佢冇格仔俾你嘅話咧，咁都冇問題嘅喎。嗱，譬如話咧呢個 A 嚟講咧就係-4就係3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2同埋3。OK， 咁其實咧，我哋如果佢想計呢個長度嘅時候咧，我哋係用大減細。咁大減細咧，我就係用2減-4。OK， 咁咧就係2減-4，咁咧即係2加4啦。咁就於是就等於6啦。咁點解3唔使喐嘅？因為3只係講個高度啫嘛嚇。咁咧佢 A 同 B 咧都係3樓咁高，所以大減細得。OK， 嗱咁咧同樣道理 CD 亦都係。有 XY 坐標嘅，咁相同嗰個唔使用相同嗰個嘅，係有個唔同嗰個咧就大減細就得噶啦。OK， 咁如果嗰啲線咧係斜線咧，呢條斜線嘅話咧，咁咧就如果中一嘅時候咧唔識計嘅啊。咁但係同學咧而家就應該識計喎，因為你學咗畢氏定理啊嘛。我哋有數格仔咯話喺呢個圖裏邊啦。咁我哋咧就見到呢度2格，呢度咧就4格。咁所以咧用畢氏定理咧開方2嘅2次加4嘅2次，咁就計到啦。開方20，咁跟住我撳計數機啦，咁啊走個答案出嚟。好啦，佢如果係咁嘅情況咧，我數格仔咧就可以解決到嗰個問題係咪？咁但係咧好多時都未必有個格仔俾你數嘅。咁我哋點搞咧嚇？我哋睇睇啦嚇。咁啊呢度咧我就係將嗰啲格仔拎走。咁雖然拎走格仔啫嚇，咁但係你仍然可以睇到咧啲坐標嘅嚇。A 點咧就係呢個咧係4-4啦，咁咧 B 點咧就係26-4。咁至於 C 點咧就係雖然高高地嚇，我哋都大約睇到嘅26-10。好啦，咁我其實我而家喺度試下咧，就係講一講咧，就呢條距離公式咧係咩原因咧嚇？咁咧其實都係畢氏定理嚟嘅。咁你其實睇個樣都知有畢氏定理嘅。好啦，咁咩叫 S1 減 S2 咧？或者有就會咁樣啦，就係講咧就我想知道如果呢度之間嘅距離咁幾多啊？咁啊於是咧咪將10減-4咯，係嘛？咁我哋咧就係呢度咧嗱，因為咧個 C 點咧就係喺你個高度嚟講咧就係10樓嘅，望翻呢個10樓嘅。咁至於一個呢度嘅高度咧，就呢度都係一樣，都係-4。咁所以佢嘅距離咧就係10減-4。OK， 好啦，咁就至於打橫係幾多啊？打橫咧我哋都見到係咪？我哋亦都係將個26減4就得啦。啊，呢個大減細，咁啊呢度26減4。咁於是咧呢個嘅距離咧呢條斜線咧就開方根，咁即係我抄翻咗喎，10減-4呢個長度攞2次方，好啦，再加26減4嘅2次方，咁用畢氏定理計就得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呢條式咧，其實咧就啱啱正好咧，就係我哋咧就叫做咧有呢個我有時咧我就會叫做 S2 減 S1 嘅2次加 Y2 減 Y1 2次，咁但係冇所謂嘅，邊個前邊後冇所謂嘅。咁我咧就係如果計呢度咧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S1 減 S2，即係26減4啊嘅2次，我就擺咗呢個位啊，擺後邊啫，冇所謂，前後移一移嘅啫。好啦，26減4就係喺呢個括弧，咁就至於 Y1 減 Y2咧就10減-4，10減-4就呢個位。OK， 咁於是咧，其實喺呢個例子咧就俾大家睇到咧，就係其實呢個 distance formula 咧冇乜就特別，只不過咧係一個畢氏定理嘅應用嚟嘅啫嚇。咁我哋咧就係我哋所以有時咧我哋就唔需要，甚至乎冇圖都可以做嘅嚇。咁我哋咧就係淨係俾2點你代呢條公式咧就可以計到個長度啦。我哋睇睇下一題啊嚇。好啦，
咁我哋咧就係呢個譬如 A、B 咁啦，咁我哋咧就好似頭先咁嗱，咁我當啦第一個咧就叫 S1Y1 啦，第二個咧就叫做 S2Y2 啦咁其實調轉都可以嘅咁於數開方根，咁呢度咧好多負數嗱，我睇住-8，嗱呢度減-4 ，OK， 咁但係一係咧你就係咁樣再咁樣二次方，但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好似撳機都麻煩係嘛？我哋都係用小心算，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嘅。呢個咧就係-8，我哋知道呢個減4啊嘛，咁你知道兩個減就變加㗎啦。咁於是咧，你不如咧就唔好話減個開括弧-4啦，你使到自己麻煩，你不如咧加4啦。呢個咁寫咪清楚啲咯。好啦，咁跟住二次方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加。跟住咧就-2減0，負減0即係唔使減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你咧可以仍然咧都用你而家可以用計數機就得，或者我做多一步因為-8加4咧就-4，呢個係16嚟嘅喎。嗱，留意呢個正16，-4乘-4咧就係正16。好啦，第二個係-2減0，係咪-2啊？-2嘅二次方就係4，咁於是咧就4，咁呢個咧就開方20。好啦，咁好多時咧咁就佢冇咁佢呢度話 short form short form 話咧，咁即係話就咁啦咁呢個開方20要 units， 咁如果佢冇呢句嘅話咧，咁我就撳埋計數機啦咁呢個4點幾嘅，我都撳一撳佢睇下開方20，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4.47 units。嗱咁視乎咧佢有冇講係 short form 啦，或者係撳數字出嚟好啦，咁咁計嘅喎冇乜特別啦。咁我相信好多時同學咧代呢啲數嘅話咧，咁係一個問題咯，就係好多減號嘅時候咧就會搞錯咗啦好啦，咁就第 B part 度啦。嗱 B part 好似話有 A 嘅，唔緊要嘅喎咁冇問題嘅。咁我咧第一個數字咧係2A 2A。減後邊嘅7A 二次啦，再加跟住呢個-5A 減-5A，嗱記住減7A 嘅-5減7咧就係變咗係-12咁好啦，咁呢個咧就寫多步啦。嗱我唔緊要，因為我而家寫俾你睇啫嘛。嗱呢個-5嘅，呢個咧就-12A 嘅二次。OK， 好啦，咁你繼續做埋落去喎，跟住開方。咁呢個-5嘅二次方咧，即係-5乘-5就係25A 二次。好啦，咁後邊咧係-12乘-12 144。好啦，咁於是加埋佢咧係169A 嘅二次。好啦，嗱最後呢一步咧點樣搞咧？嗱169係開到方嘅係13。咁而 A 二次開方嘅話咧，就開方二次方互相抵消啊嘛，咁於是咧就係等於 A 啦。OK， 咁於是咧呢題數咧係走個答案出嚟13A。好啦，咁13A 咁都後邊都要寫嘅喎咁我哋寫翻個 units。OK， 好啦，咁其實咧就係純粹代數字嘅啫。譬如就算 B part 咧有啲 A 喺度冇問題嘅好啦，我哋睇多幾條例題添啦。咁第二題嚟講咧，就係有兩個點就係 A 就係1A 啦 ，B 咧就係-40啦。咁其中咧就係 A 係大過0嘅。咁咧跟住咧佢講 A、B 嘅距離係13，咁咧就係揾個 A 係幾多？咁我哋咧就用翻個距離公式啦，就喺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當然立式嘅時候你可以咁立嘅，咁13啦係等於開方根，咁代公式啦咁樣。呢個開方根喺度咧，我哋始終咧都係要消去佢嘅，咁即係要二次方嘅。咁不如咧就乾脆咧，我哋咧就係話AB 二次係等於13二次。咁跟住咧，咪唔使開方嘅符號咯。好啦，於是咧就跟公式代啦。咁喺左方嚟講咧，係1減-4咧就變咗1加4嘅二次。好啦，跟住咧加 A 減0，嗱 A 減0咧即係唔使減啦咁就咁 A 二次係等於咧係13二次咧係169。好啦，咁於是咧就變咗25加 A 二次等於169，咁調過去啦。A 二次等於169減25嘅話咧係144，
咁一開方出嚟咧，咁應該咧就有兩個答案嘅，咁就係正12啦，同埋負12，因為咧我哋開方就有正負噶嘛。咁但係咧佢話 A 係正數，咁於是咧就係攞正嗰個得啦。咁於是咧 A 咧就係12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第3題咧，就喺圖中裏邊咧就係俾4點。咁咧呢4點咧係一個梯形嘅頂點嚟嘅，如圖所示啦。咁其中咧就係有個平行線嘅，咁同埋咧垂直，亦都喺個圖裏邊咧見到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問呢個梯形嘅周界啦，咁就準確至3位有數字嘅，咁跟住咧就計面積。咁由於要計周界同面積咧，咁你於是咧就係將呢4條線啊，咁咧逐一咧就計晒出嚟。咁我一早咧就計咗喺度，就係計咗出嚟咧就係開方20啦，開方45，開方25。呢個開方25開到方嘅就變5啦，就最後一條咧就開方20。咁不如我寫上去啊。咁呢個咧就係開方20，咁呢個咧就係開方45。咁跟住咧係5啦，同埋咧開方20嘅。好啦，跟住落去就好簡單啦。計周界咧，咪將4個數字加晒佢咯。好啦，周界係等於開方20加開方45加5再加開方20。咁呢條咧就係撳機出嚟，因為咧佢3位有數字嘅關係啦。咁呢個數字咧，我撳咗機噶啦。咁即係就係20.7。咁記住咧喺臨尾嘅時候咧就寫翻單位啦。OK。好啦，咁亦都寫埋啦。3位有數字嘅話咧，3位有效數字。跟住嘅面積咧就係上底加下底，咁跟住咧就乘高開方20除2。好啦，呢個照撳機出嚟咧就係準確數字嘅喎，就係25嘅。咁於是咧就特寫翻個單位啦，就平方單位，咁就完成呢一題啦。好啦，跟住嘅第4題咧就講啊，如圖所示啦。呢個 B 點啊B 咧，咁呢個點咧就係 equidistant from O 同埋 A， 咁即係話咧呢個 B 點同埋個 O 咧同埋 A 咧係個距離相等嘅。嗱呢個字咧 equidistant 呢個字咧，咁其實咧你可以分開嚟睇啦。咁就 EQUI 咧呢個字咧係解相等嘅，咁即係話咧等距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咧題目咧就會講啦，就係 BO 係等於 BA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於是咧我哋就係立條式啦，根據個距離公式去立。咁但係咧有兩個地方注意啦。嗱，第一個地方注意咧就係因為呢兩個咧都要開方嘅，咁不如咧你立式嘅時候咧你咁樣立啦。好啦，嗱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係代啲數字落去條式裏邊啦。咁我 BO 二次咧就唔需要代公式嘅。嗱，我哋諗諗啦。嗱，由於呢條線咧就 OB 呢條線咧係一條直嘅線啊嘛。嗱，直嘅線嘅話咧，基本上咧你係可以睇個圖都知道啦嚇。咁呢度嘅高度咧就個 B 嚟嘅。咁呢度係地下啊嘛，呢度高度 B 啊嘛。咁所以咧就係佢嘅二次方咧就會左手邊係等於 B 二次咯。好啦，咁就至於個 BA 咧就代公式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咁啦。咁咧就係呢個做 S1Y1，呢個做 S2Y2 啊。咁於是咧就係12減0嘅二次，即係12二次啊。再加18減 B 嘅二次。咁於是 B 嘅二次咧等於144。我哋咧去將呢個18減 B 二次嘅展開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參考翻呢條公式 A 減 B 二次咧等於 A 二次減 2AB 加 B 二次。咁於是咧就係變咗啦，18嘅二次就324減2乘18乘 B 就36B， 咁再加 B 二次。OK， 好啦，咁你見到咧 B 二次同 B 二次 cancel 咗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將個 36B 咧就擺去右手邊 ，36B， 咁喺右手邊咧就8啦，就係6啦，就4啦，468啦。咁於是咧除一除嘅話咧，就 B 就計到係9噶啦。嗱，跟住落嚟呢一題咧，就係講圖中咧有一個等腰三角形，呢兩條咧係腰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個等腰三角形 ABC 咧，其中 AB 係等於 BC 啦 ，B 咧係 Y 軸上邊一點，個 D 咧就係 AC 嘅一點，使到咧係 BD 同埋 AC 垂直嘅。咁個圖咧其實講晒㗎啦。咁首先 A part 咧就問 B 嘅坐標。好啦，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就知道啦。咁由於個 B 點咧就係喺個 Y 軸上邊嘅，我哋睇一睇翻頭先一題啦。個
呢個 B 點咧喺個 Y 軸上邊嗰啲點咧係個模式咧係零，前面零嘅，後面一個數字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要假設嘅，我哋咧就係設啦，就係嗰個 B 點嘅坐標咧係等於0 B 啦。咁即係話咧個零咧，我哋要知道啦，佢喺 Y 軸上邊咧就前邊咧就係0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由於個 AB 係等於 BC， 咁咧就係 AB 等於 BC。我哋用呢個立式，咁正如頭先嘅講法啦，我哋咧就唔想開方一個，咁於是咧我哋就係加翻二次上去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去咧，我睇睇 AB 先。嗱 AB 咧嘅就係呢個長度。OK， 咁由於咧個 B 點嘅坐標咧係0 B 啊嘛，咁所以個 AB 嘅長度咧係9減 B 嘅二次嘅。好啦，咁至於右手邊咧，我就係將呢個咧就 S1Y1 啦，減呢個 S2Y2 啦。咁於是咧就係4減0嘅二次，即係4嘅二次啦，再加1減 B 嘅二次。立咗呢條式出嚟之後咧，就將啲符乘開晒佢啦。咁就用翻 A 減 B 二次條公式，咁就81減18 B 加 B 二次。咁右手邊就16加1減2 B 加 B 二次，大家慢慢車到喎嚇。好啦，咁 B 二次就 cancel 咗佢。咁跟住咧就將個負18 B 搬過去，負2 B 加18 B。咁呢個81留低，跟住咧減翻17。咁4右手喺邊係16 B。咁於是咧就計到 B 等於4啦。咁我哋於是咧從而知道咧個 B 點嘅坐標係等於04嘅。好啦，咁就完成咗 A part 啦。咁跟住 B part 咧就係話叫你考慮三角形 ABC 嘅面積，求 BD 嘅長度。好啦，咁呢題咧其實嘅題目意思係咁樣嘅，叫你計 BD 嘅長度。好啦，咁但係計 BD 嘅長度嘅時候咧，佢俾個提示你啊。就叫你咧，就係根據ABC 嘅面積去計。好啦，咁首先嚟講咧，呢個三角形咧計嗰個佢嘅面積咧係可以咧有兩種方法嘅。咁可以咧，嗱我擦一擦佢先嚇。嗱可以咧就係佢可以底乘高除2咧，係呢個底乘呢個高除2噶嘛。OK， 我哋用呢個方法計嘅先嚇。好啦，咁咧就係三角形 ABC 面積。係等於好啦，條 AB 咧就係由於個 B 點係04啊嘛，咁所以咧係變咗係9減4啦，即係5啦嚇，呢個底啦。咁咧高度咧就係呢個 C 點咧就打橫呢個距離，呢個打橫嘅距離咪應該係 S 咯。咁就係話咧就係4嗰個位啦，因為4咧係向右行4格噶嘛，咁於是咧係乘4啦，除2啦。咁於是我哋知道咧就係5、4中20，呢個係10呢個平方單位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底乘高除2咧，我就係計到咧就係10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嘅面積咧，亦都可以咧係咁樣嘅，可以咧係呢條做底，呢度條高噶嘛。係嘛？咁呢個咧亦都可以用個底乘高除2就計到噶嘛。OK， 咁呢個咧係用藍色個底同埋個藍色高嘅話咧，乘埋係等於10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用呢個方法就可以計到 BD 嘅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係計咗個AC 先。好啦 ，AC 代公式開方，咁咧就係4減0嘅二次加1減9嘅二次，1減9二次就係負8嘅二次啦。咁於是咧就開方16啦，再加64啦，咁於是就開方80嘅。OK， 咁我哋就知道咧 AC 嘅長度咧就係開方80個單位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底乘高除2嘅喎，開方80乘以個 BD 除2係等於10。OK， 頭先個10咧就係計咗啦嘛。咁最後咧我哋就將嗰啲嘅將2就走過去咧就做分子，個開方80就走過去做分母。好啦，咁於是咧就撳機之後咧取3位有數字咧就會計到2.24。咁咧呢個2.24咧就係個長度嚟嘅，咁所以就寫翻單位啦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做咗幾條數啦。咁
咁其實都相當簡單嘅。嗱，不過咧就係大家注意啊，就係有時咧計算比較複雜嘅，因為咧如果係個形狀嘅話咧，就譬如呢條咁計幾條邊嘅話咧，咁就要逐個計。咁如果咧計錯咗一個嘅話咧，咁你就會使到你計個周界啦同埋面積都會錯咗，咁咧就會成題就冇咗分啦。咁大家咧唯有小心啲啦嚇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嘅節目講到呢度先，各位同學再見，拜拜。